各位同學，我哋一齊睇睇以下呢條問題啊。以下哪個圖的陰影部分佔全圖的1/4？好啦，咁呢度有4個圖，我哋逐個嚟睇一睇啦。先睇睇 A 呢個選項啦。呢一幅圖咧分咗1、2、3、4個部分喎。咁但係我哋見到咧，其實每一個部分咧個大小就唔同嘅，咁即係咧就唔係分成咧4個等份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其實呢個圖嘅陰影部分咧，同呢一個咧其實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陰影部分咧係佔全圖嘅1/2，就唔係1/4啦。咁所以 A 咧就唔正確啦。再睇睇 B 呢一幅圖啦，咁咧佢都係分咗1、2、3、4個部分嘅。咁但係咧同樣啦，佢呢4個部分咧就唔係等份嚟嘅。我哋可以睇出咧，其實佢着色嗰個陰影部分咧，同呢一度嗰個部分咧嘅大小係一樣嘅喎。所以咧佢嗰個陰影部分係佔全圖咧都係啦，佔1/2嘅。咁所以佢都唔啱啦。好啦，再睇睇 C 呢個選項啦。我哋見到咧，佢又係分成4個部分啦。而呢4部分咧，其實係等份嚟嘅。我哋見到佢咧個大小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見到佢陰影部分就應該咧係佔全圖嘅1/4啦。咁所以咧，佢應該就係答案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先睇埋 D 呢個選項先。咁咧 D 啦，同樣呢個圖咧，佢又係分咗4份嘅。咁但係啦，又好明顯睇到咧，其實佢每一份嘅大小又係唔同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見到佢嘅陰影部分一定咧就唔係佔全圖嘅1/4啦。咁所以唯一正確嘅答案咧就只係 C 啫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將呢個圈咧塗滿啦，咁就可以啦。